08年 A 咧火16條，咁而家呢個 battery 咧就有一個 EMF，咁而家咧佢裏邊有個內電阻，個內電阻咧咁啊叫 R 啦，咁其實播多個電阻喺個電池隔離嘅啫。咁跟住咧，而家咧就有個電阻喺度 ，which of the following graph correctly show the variation of the physical quantity IVP with R？ 究竟 R 嘅變化同 IVP 係會點變嘅咧？咁首先咧，如果你冇內電阻嘅話，我哋之前學嘅係冇內電阻嘅話，咁其實就係個 EMF 等於 IR，咁所以咧 I 咧同埋 EMF 同埋 R 咧就咁嘅變化。OK， 其實咧就係一個反比嘅關係嚟嘅。OK， 咁如果你加咗個 R 嘅小電阻嘅話咧，咁其實就係個 EMF 等於翻 I total 嘅電阻 R 加 R， 咁所以你個 I 咧就等於翻個 EMF over 翻 R 加翻 R 啦。咁呢一個嘅變化同係咪都係反比咧？其實都係嘅。咁你有咩辦法可以知咧？好簡單，我哋再度一啲嘅數字落去啦。你對 EMF 係2啦，你 R 我當係1歐，咁你呢個嘅可變電阻咧就由1歐變2歐變3歐。咁如果當你係1歐嘅話，咁你用 V 等於 IR 嘅公式，2V 兩個電阻，咁1A 啦。咁如果你變咗2歐，咁即係呢個夾埋就3歐，咁所以咧就2 over 3A。如果呢個3歐夾埋就4歐，就2 over 4，2 over 4，就1 over 2A。咁咧如果你寫翻出嚟嘅話咧，咁你好簡單，你1、2、3，咁你咧呢度咧就可能係1，OK， 跟住就2 over 3，跟住1 over 2，咁咧其實都係一個反比關係嚟嘅。咁所以咧 IR 關係就應該係咁樣啦，就一定唔係直線嘅關係。咁跟住咧佢就問啦，呢個 V 啦，呢個電阻係點樣計嘅咧？好啦，咁如果你用 V 等於 IR 咧，咁就有啲困難嘅，原因就係在於因為你 I 大嗰時候，因為你 R 大 ，I 就會少喎。咁少嘅變化咧係呢個變化喎，咁你可能咧就未必咁容易咧知道咗佢哋關係點嘅。但係咧我哋就用啲比較簡單方法啦，其實就咁樣，你 induce EMF 其實咧就等於翻 IR 加 IR 噶嘛，係咪先？呢個食咗嘅 potential difference 加翻呢個食咗嘅 potential difference，而呢個 R 咧就係我哋想要嘅 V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要嘅 V 咧，其實就係 EMF 減翻 IR。好啦，咁就所以咧，如果 I 乘 R 係咁樣嘅話，咁即係話 IR 都係咁嘅樣噶啦。咁你咧要揾一個嘅常數，我當揾一個常數啦。我揾紅色筆啦。如果係一個 constant 嘅 V， 我當呢個數。如果紅色線要揀翻條藍色線嘅話，咁出條咩線咧？咁唔使問啦，呢個位就一開始咧就差唔多係0啦。但係去到呢度嘅時候咧，係啦，減完之後咧就變咗咁樣。咁啊，所以咧就係呢一個嘅樣子啦。constant 嘅 V 減翻呢一個嘅 IR， 咁就係剩低俾咗佢嘅 potential difference 啦。咁所以咧第二個咧係啱嘅。好啦，咁咧就到第三個啦。電池個 power 點計啊？電池嘅 power 就係我哋之前學過噶啦 ，P 等於 VI， 咁即係個 induced EMF乘翻 I， 所以咧 P 同 I 咧係成一個正比關係。P 係咩 ？I 係咩樣 ？P 就係咩樣 ？V 係咩樣噶啦？咁所以咧 I 就係一個咁嘅樣子，咁所以 P 咧都係咁樣子，咁所以你覺得啱。所以答案咧就係2、3，答案係 C 啦。